Hello，大家好，咁好開心今日我哋可以嚟到誠品呢一度啦，即係誠品本身俾我嘅印象都係一個好安靜啦，大家睇書嘅地方啦，咁所以今次我覺得呢一個合作係破天荒嘅，即係今日要劃破呢一個寧靜啦，係啦，咁所以喺接下來呢1分鐘都希望大家可以同我哋一齊有講有笑啦，好好享受咁大家一齊去討論啦。咁再自我介紹一下先，我係阿寶啦。咁我呢，其實呢而家都係比較喺唔同嘅平台做主持嘅，係啦。咁可能係有關情感嘅節目啦，咁有啲可能都係有關心理學啊咁樣嘅節目比較多嘅，係啦。可能都會喺唔同嘅 YouTube 啊或者一啲網台會見到我嘅。好，咁我哋再介紹埋身邊。係你好，大家好。咁我係嚟自講經嘅一發啦。咁仲有我係講經嘅明哥。係大家好。咁其實咧，我哋都好少可話喺呢個咁完全 open 嘅 area， 特別仲係誠品書店啦。啱啱阿寶講話破天荒，我都唔係好 sure 係邊方面嘅破天荒。首次咯，我希望唔會係第一次喺香港 podcast 係嘛？因為個宣傳我呢個係咁破天荒講係呢個的確嘅，即係我亦都係感謝HK Podcast Community 邀請我哋嚟誠品書店呢度做一個 live 嘅 podcast 咁我唔係好 sure 大家平時會唔會聽 podcast 呢樣嘢，即係平時可能就未必會係以一個咁樣樣現場 live 嘅形式去做一個咁樣樣嘅 talk 嘅，咁所以咧今次對於我哋嚟講都係一個好新嘅嘗試，都好感恩有呢個機會啦。同埋第一次係公開嘅現場度對一啲好真實嘅聽眾，因為我哋平時都可能我哋都算多聽，唔係，都有啲聽眾啦，同埋我哋平時都偏好多嚇，咁但係就少有名氣又話，少有名氣啦，少有名氣啦，同埋啊平時都偏唔認真啊，所以我哋啲節目咧，所以唔係好 sure 今次嚟誠品唔認真係一個包裝嚟嘅啫，係嘛我相信係嘛，我都希望係一個包裝。係啊，你哋嘅聽眾係有品味嘅，係聽眾梗係有品味啦，我哋可能冇啊。係咁樣。係啦。嗱，咁我哋今日咧就個 topic 就係同 AI 有關㗎啦。不如問下大家先啦，大家對上一次用 AI 係幾時？今朝啱啱係啦，我相信咧係應該，我都係啱啱嘅。係我都係啱啱嘅事嚟，好近期。啱啱做咩啊？我啱啱係講緊近排因為 plan 去旅行啊，咁我之前我以為你係而家做嘅嘢。而家突然間想 plan 去旅行就即刻上現場示範俾大家睇下。我等陣要起誠品開個 talk 咁樣，但係我唔係好知講咩好。但係唔知道個主題講咩好咁樣。其實個poster 都係啱啱先印嘅可能。冇，其實我近排想去大阪，咁但係咧其實對於一個唔係好熟日本人又或者冇去開日本旅行嘅人咧，我會覺得突然間你叫我去做 search 咧，就會即係可能譬如話我特別買機票，可能聽日就飛咁樣樣。突然間你叫我做 research，咁我不如索性突然間醒起，而家有 AI 喎，咁我就攞咗，可唔可以開名啊？我攞咗 Twitter 入邊嗰個 group 咧，直接問佢啦。喂，如果我要去大阪，可能5日4夜，我有啲咩景點可以行啊？但係咧最癲咧就係其實雖然佢都話係佢喺 database 嗰度抄翻晒所有佢揾到嘅文章啦，可能跟住再整合俾我啦。咁但係其實當中我可以再加好多條件俾佢，呢樣嘢真係好方便。譬如話我可以任性少少，唔得，我第2日一定要去京都，跟住佢就幫我執咯。佢就好啊，你第2日去京都啊，咁點行咯。但係順唔順路㗎？即係佢會唔會安排埋路線俾你？應該會㗎係嘛？佢會幫你諗埋時間咯。佢會幫你諗埋，喂，你朝頭早如果你係10點鐘 check out 嘅，咁我建議你去咗邊一個地方先停留1個鐘咁樣。其實佢好詳盡㗎，係比想像中詳盡㗎。但係人性化嘅，即係佢唔係當你時速200咁樣嘅。我建議你由大阪行路過神戶咁樣。我諗如果你同佢講話，我係一個好中意行路嘅人嘅，我希望用行路遊日本，佢都做到。係啦，我覺得如果你俾個 prompt 佢話，喂，我唔得，我唔搭地鐵㗎，從來我淨係行路嘅啫。咁跟住就話，你3-4個鐘都可能行到嘅。東京都行到咁。東京啊，即係咁講。跟住再話俾你知要準備啲咩行路嘅工具啊。但係可以咁樣寫。係啦，但係就真係講係真係好方便啦。即係我今朝都係突然間 AI 呢一樣工具就喺我念頭中閃過，跟住一嘢問佢就已經俾晒所有答案。呢樣嘢係好方便。阿明哥咧，我對上一次用 AI 應該係早2晚。因為你係 search 乜嘢啊？你做咩咁？係咪唔出得街？唔係，即係因為咧我就本身咧係一個煮嘢食好渣嘅人嚟嘅。係。真係渣到無倫嘅，即係我唔係好知簡單啲講啦，即係煮烹調白痴係啦，咁我就唔係好知道一啲好基本嘅 concept 啊，或者係我尤其是我記性差咧，即係可能我有陣時上網睇完一啲菜譜咁樣，咁我都唔係好記得
第二次點樣還原翻出嚟。你煮公仔麵會唔會記得要攞除低個包裝佢跟住？我唔知啊。哦，咁好差喎，咁好差喎，真係要連埋包裝煮。我淨係食媽咪麵咯，即係咁，即係你唔好暫亂我個。sorry。但係後尾咧，所以我就成日都要用即係應該話最近啦，因為我而家同我女朋友搬咗出嚟住年幾，咁就變相咧就其實我都有同佢講過，就哎呀其實我哋咁樣嗌外賣唔係好得喎，成日都咁樣，咁我開始真係要自己鑽研下點樣煮嘢食啊咁樣，咁奈何咧，咁佢翻工嘅時間咧一定係我就佢嘅，因為佢比較晏收工，咁一定係我煮啊，冇得揀㗎啦，咁所以就即係最初咧佢仲話咩啊，我得閒可以煮下喎，但係冇咦有願意喂係一個個聽住。即係咁講咯，但係即係嗰個 concept 係咁。咁後尾咧就所以多數都係我煮，咁但係我就成日都唔記得咗啲 menu，嗰啲菜單啦、菜譜啦，跟住就所以我就要成日用 AI search 喎。但係好方便嘅喎，我覺得。即係譬如話，我想今日我要煮咩餸，我入落去我要紅酒燴牛肉咁樣樣。係即係譬如話，我上次我整可樂雞翼咁樣啦。咁佢就 send 咗好多唔同嘅版本嘅可樂雞翼。咁佢就話咁我同佢講有冇一個簡單啲啊？你好快就可以整完嘅版本咁樣。咁佢就俾咗個好白痴嘅方法我咁樣。即係同佢講你要用鑊先，我唔得，我屋企冇鑊喎。跟住佢再幫你諗，類似使自己諗。兩位咧用 AI 嗰個方法都好生活化。好正經啊！可唔可以咁樣講？我有啲唔正經嘅，唔係嗱，好老實講嘅，即係咧，我頭先喺度諗咧，你哋兩個可能揾食譜啊、旅行啊，即係喺成品都幫到你噶嘛，喺呢一度，即係有好多絕對幫到啦。係啦，咁就係好生活化，但只不過可能係更方便啦，喺屋企攞個電話就做到。但係而家嘅 AI 咧，即係我覺得個厲害，即係當然都已經好厲害，但係更厲害。就係點解我哋今日要定呢個 topic 咧？即係講話同詐騙有關嘅，係因為就係已經可以，即係呢個就真係可能成品未必做到嘅嘢啦。即係可能會係一啲 deepfake 啊、啲扮聲啊咁樣。因為我自己咧最近用 AI 咧就係今朝早，係啦，咁就做啲咩咧？咁就係因為要準備一陣間有個環節咧，就俾大家去測試即係。究竟邊把係 AI 創造出嚟嘅聲咁樣？咁我就係用 AI 去 create 啦。其實我之前係未玩過呢個功能嘅。咁我都係琴晚。其實難唔難啊？臨急抱佛腳，我以為係哇又要唔知死啦，咪要課金啊？定係揾 sample 懟落去咁樣？原來超簡單，我用咗半個鐘，我就做咗一把古天樂嘅聲出嚟，係講我要古天樂講咩，佢就幫我講啲咩。你使唔使掉啲 sample 落嚟？定係我淨係指明話？我要掉啲 sample 落去。古天樂嘅聲嚟嘅咩？夠出名係咪可以唔使 sample 啊？要 sample 咁都要嘅，但係因為你唔好話古天樂把聲，即係佢名人嚟 YouTube search，你好容易揾到佢講嘢。係啊，呢啲。即係你哋兩個，你 podcast 成個鐘幾個鐘接 cap 出嚟嘅。即係我而家想做一個講經嘅 podcast，但係要我嘅內容，其實我係做到嘅。即係俾少少錢啦，當然就係課金嗰種，係啦。咁就係就係因為即係再諗一諗我哋今日主題啦，即係個 AI 都會你錢嘅意思，就係因為我哋開始都見到大家使用 AI 嗰個途徑咧係越嚟越廣泛，亦都越嚟越高明啊，係啦。咁我哋嗰次即係我哋有出嚟傾過偈，係啦，咁就發現哇！而家真係以假亂真啊！好難去聯想到話，喂，原來 AI 可以幫助到詐騙呢一樣嘢，即係可能大家平時用 AI 就係可能做 research 啊，甚至乎可能前排都掀起過，可能有啲 YouTube 嘅歌會有翻唱啦，可能去扮其他明星 AI 歌手，AI 歌手家駒唱係啦，家駒唱可以唱咩啊？記憶棉咁咯，可能係啦，類似啦，家駒唱記憶棉咁樣樣，跟住就會係佢把聲，但係又真係似嘅時候，咁我覺得即係呢啲正面使用嘅情況下，大家就好難會想像到，哇！原來我將 AI 嘅呢啲功能可以掉落去詐騙到，咁但係究竟掉落去詐騙到係點樣用咧？所以今日就係想嚟討論下。不過我哋先咁講下，即係我哋做翻個 disclaimer，就係我哋大家咧都唔係一啲 engineering 啊、AI 啊嘅專家，即係唔係教大家而家咁我就用 AI 做詐騙啦。即係可能整一轉版 PowerPoint 有個 prompt 咧，大家就可以用呢個 prompt 做 AI。唔係戴個頭盔，係啊，梗係戴把頭盔先啦。就係咁樣樣啦。係啦，最近咧，即係我相信大家應該都有 IG account 咁樣啦。因為我發現咧，唔知係咪淨係我睇到咧，都想睇下大家有冇睇過。即係喺 IG 上面咧，係有一啲
我認為係假 account 啦嚇，嗯即係佢係好似某啲 artist 或者 KOL 嘅樣嘅合體，即係通常係靚女啦咁樣，跟住就話自己係新開嘅 account，之前唔見咗個 account 啊咁樣，咁就開始係咁出啲好有啲 sexy 嘅相啊，好靚女嘅相啊，啲 double May account 啊嘛，係啦，好性感嗰啲相。係啦，因為我點解會覺得佢係假咧？就係我會覺得喺香港咧而家即係靚女多 follower 就係都一定㗎啦。但係一定嘅。如果佢好似某個 artist 或者佢好似一啲好出名嘅 KOL 嘅時候，佢會唔會係而家先紅啊？即係係啦，係啦，又會嘅咩？唔係因為嗰一紮 account 全部都話之前俾人 hack 咗，佢又或者全部都扮係咩英國回流，佢唔可以好低調嘅咩？之前咁但係如果佢會 private account 而家終於公開啦，咁點解無啦啦會公開先？即係全部都話唔見 account，咁你唔見 account 之前點解我冇見過呢個 account 出現嘅咧？咁係啊，但係我想問阿寶咧，因為我呢個真係之前冇 cam 嘅，即係啱啱諗起，即係我哋全部都係一刻諗起㗎。因為阿寶咧，你有做開或者你熟化妝類型嘅嘢嘛？但係佢哋譬如話，如果你喺嗰個專業層面上，或者作為一個都係女仔嚟講啦，你去睇佢哋，其實你點樣判別？因為我哋呢啲咁嘅直男咧睇唔出㗎嘛。係啊，因為靚女喎 like 喎 follow。完全係因為我咧見到啲 followers 啊咁樣，因為你會見到自己 friend 有冇 follow，咁極多男仔都有 follow，跟住我就喺度諗，究竟佢係唔介意呢個係 AI 嘅 account，佢都照 follow 啊？定係其實佢分唔到咧？即係呢個女仔真 AI 定假 AI？我覺得唔係佢分唔到，佢係唔想分。男仔通常睇啲嘢邊會理佢分唔分到嘅啫。男仔喂正喎，即係咪？即係你對住一個 AI 嘅，係咪唔會介意嗰個係真人定係假人咧？我會覺得，除非佢真係個端倪太明顯啦，即係好似譬如話前排都真係討論到好高嘅嗰個疑似 KOL 嘅話，佢 recover 翻自己 account 啊，終於咁佢有啲相啊真係好誇張嘅，即係你會見到可能佢特徵係咩咧？皮膚好好啊，身材個比例好靚啊，咁跟住但係你可能咪正咯？呢啲唔係係啦，咁跟住其他嘢就唔理噶嘛，大家嗰個專注位就係會話啊佢身材好好，即係淨係望嗰啲位啦，但係可能其實佢本體即係佢個人側邊嗰啲 image 其實可能係有啲蛛絲馬跡咁，但係正常男仔一定唔會留意嗰啲先咯。你而家係用自己嘅立場定係用男性嘅立場？我自己立場啦，梗係我自己立場。我啦。如果你知佢係即係可能你都發現到啲端倪啦，見到可能啲背景好假嘅，又或者啲皮膚紋理真係太過誇張喎，好到咁樣，你會唔會即係你會點樣看待佢咧？你會當佢都係一個真人嘅 KOL，定係純粹係攞嚟？即係攞嚟做咩咧？即係 follow，有人收油喎，想開車。唔係，我想知個 mindset 係點啊？即係你 follow 一個，因為我哋譬如 follow KOL，咁我哋會覺得我係 follow 一個人，我係會同佢建立關係噶嘛。即係佢係一個有血有肉嘅人啦。咁佢可能你會中意佢嘅性格，即係除咗樣之外，咁樣靚。可能好多都好靚，咁但係可能有唔同 style 噶嘛，係啦，咁你會係即係會中意佢個性格啊，或者佢可能係某個特質，譬如佢運動好好嘅，你中意啲陽光活力嘅咁樣，咁會唔會有一個比較立體？咁如果純粹係一個靚咁樣，咁就但係你又知佢係 AI 喎，咁你會對佢嘅投射同真人有冇分別啊？其實老實講，當初我記得咧，我哋之前咪前有出過嚟叫做吹過下水啦。跟住我哋咁啱嗰陣時搬翻我哋啱啱講 KOL 嗰張相上嚟擺上台面度傾嗰陣時咧，其實我一開始咧，因為我有聽講過有人去討論呢一樣嘢嘅，但係第一眼我真係唔覺佢係 AI。係咪等到我好仔細分析睇你先講？嗰下咧我真係哇，咦幾靚女喎！跟住但係當阿寶同我講話，喂佢好大機會其實係 AI 嚟嘅，或者啲人 debate 得好勁，或者係偏向覺得佢係 AI 多嘅時候，我就係咪咧？我就先開始質疑嘅時候，咁我就自己諗啦。如果當我真係可能譬如話有啲端倪，我可以分辨到佢係 AI 嘅話，我應該未必會 follow。因為唔會 follow。如果係 AI，你做咩咁激啊？我咪質疑你。咩意思啊？你有咩意思啊？你而家咪要公開處刑我？我咪質疑你嘅誠信問題，單純好奇。唔係，我係會覺得我去 follow 一個可能 KOL 嘅 account，我會比較偏向係覺得。我 follow 佢 IG，可能佢間唔時 po 佢啲生活啊，佢可能去咗旅行喎咁樣，又或者可能出席咗啲咩 event，我覺得呢樣嘢就係阿寶啱啱講嘅立體咯，即係佢係有生活噶嘛，佢係就唔係就係間唔時
可能個 post 就係趴喺張床度靚相啊，今日去咗邊度打卡咁樣，跟住可能淨係着住好性感嘅衫咁樣，我就覺得好似冇乜必要淨係睇呢啲咯。咁當然可能有啲男仔有時都要有需要嘅呢啲相。明哥咧，明哥但係你淨係睇啫嘛，你理咁多做咩嘢？唔係即係咁講。所以睇下你咩需要咯，我覺得係。我覺得睇下佢嘅性質係啲咩咯。即係如果佢係一個 content creator，我就唔會 follow。係啦，但係因為我會認為佢背後係有人有意地操控佢做一啲唔係佢人格做嘅，即係又唔係好似 VTuber 咁喎。唔知大家知唔知 VTuber 即係嗰種日本嘅虛擬偶像？但係佢背後係一個人去實時去操控一個畫面、一個虛擬嘅形象啦。但係嗰個都係佢嚟㗎嘛。咁但係如果你講嗰種，佢就係單純係一個人，可能佢背後我呢啲咁嘅人嚟嘅，但係我操控住一個你呢啲咁嘅咩人啊？即係男仔。咁操控住一個。我用 AI 做咗一個假嘅靚女出嚟，咁呢件事就好有目的性啊。係啊，咁如果我咁樣就唔會啦。但係我單純我睇靚嘢嘅話，咁我就唔理啦。我碌個 like 咁，我得閒有靚相睇下。係啊，因為咧呢樣嘢咧，即係我唔知點解我派到好多俾我啦。咁好奇心驅使之下咧，我就去揾，因為我自己深信冇人咁得閒。整啲咁樣嘅 account 出嚟，一定背後係有啲利益可圖㗎嘛。咁我真係去 search 啦，咁我發現原來喺台灣咧，早就有好多呢啲 account 嘅。咁而且咧係喺因為台灣好多綜藝節目啊，咁我哋都攞咗上綜藝節目度討論啦。咁就嗱，雖然我而家好難去斷定話嗰啲 account 一定係詐騙，但係喺台灣呢個地區啦，即係的確咧係有嗰啲 AI。教練啊，係啦，咁佢就喺節目度分享翻佢自己，佢話 KK 園區咧係會而家係會聘請 AI 教練嘅，有個 AI 嘅 department 佢哋而家係咪？係啦，咁 KK 園區佢聘請 AI 教練個做法係點樣咧？就係叫佢去製造呢啲 account。係啦，就係做一啲生成度好即係好似真人嘅 account 啦。而嗰樣嘢咧，唔係淨係講緊話，大家可能會諗即係可能個背景會好似啊，皮膚會好似真人啊咁樣，唔係咁簡單。就係頭先我講嘅，佢係好立體嘅。佢會喺 IG 度同你玩你問我答，會玩 Q&A，跟住會講自己背景，會分享佢今日食啲咩，佢會關心你今日打風喎，大家要安全啊咁樣，即係一啲已經係好立體嘅嘢，成個配套。咁然後其實從而之間，因為頭先我哋都講，因為 KOL 又好 artist 又好，你覺得佢好立體，其實都只不過係見到佢網上面呈現嘅嗰個佢嘅啫嘛。你真實即係除非好似我哋今日咁啊，好好有一個線下接觸嘅機會啦。如果唔係，其實你都係喺線上見到佢，咁佢做咗啲咩出嚟，你就覺得佢係點樣噶咯？其實講緊係呢一樣嘢係比想像中容易做到嘅。你將張圖出嚟，跟住每一張圖你其實啲 sample 可能都係差唔多嘅時候咧，sorry， 可能變相佢真係好簡單就可以將張圖出嚟，跟住就揾 AI 去同你傾埋偈咁樣樣，甚至乎可能譬如話在之前早期少少嘅時候，可能國內啦、大陸嗰度有啲用 AI 去扮聲，好似啱啱講到話，我哋將咗古天樂把聲出嚟，跟住咧同你講嘅內容就話我而家俾人韞咗喺邊度啊，可唔可以咧過啲錢嚟救我走啊咁樣，而且係真係有人中咗㗎嘛。我仲記得有一個好經典係陳冠希借200蚊啊嘛，喺微信。你好，我是陳冠希。周杰倫都有。你好，我是周杰倫。周董。但係其實到而家都仲係用緊呢個方式，有人中招㗎而家仲。有，你有冇睇電視台嗰啲？一定係有人中招先會咁擺出嚟噶嘛。講緊，我想分享係好好笑，早幾日啦，即係就早幾日。講緊係我媽無啦啦同我講話，佢收到個電話。佢話嗰個電話咧，佢一聽啦，佢係喂，跟住佢話喂，阿媽。你記唔記得我啊？跟住我媽咧嗰下咧 feel 到係，係佢叫佢阿媽喎，跟住叫佢做阿媽，但係嗰個電話係唔係我個電話嚟嘅？佢收到個電話。你平時係咪咁叫你阿媽？都會咁樣叫嘅。我好多種稱呼嘅平時係。但係真係似你把聲嘅，佢話。就應該就係唔似，所以我媽同佢講咩咧？我媽嗰下咧窒咗一秒，佢話點啊仔？佢真係咁樣覆翻佢咯，話點啊仔？咩事啊？跟住對方 cut 咗先。佢應該就係俾人識穿咗啦，咁快就咁樣。咁熬嘅佢。係啊，咁有啲廢啊。我媽就好想同佢玩啦，佢就唔肯陪佢玩。咁但係講緊就係，既然我哋仲有呢個咩猜猜我是誰好早期嘅時候，咁只要佢有 sample 嘅，或者可能佢知道我有做開 podcast，佢喺 podcast 嗰度 cap 我 sample 落嚟，
再用我個 sample gen 段聲出嚟打俾我阿媽嘅話咧，話唔定係真係 work 嘅。我反而聽過另一個概念喎，即係其實佢哋打嚟點解咁快收線咧？係。其實佢唔係志在你把聲咯，係志在你阿媽把聲咯。哦，佢嗰下已經攞到個 sample 啦。即係佢成唔成功唔緊要㗎。即係譬如我打俾你，係喎喂仔一發咁樣，跟住你阿媽聽電或者你老豆咁樣。佢目的已經達成咗，所以收線。其實佢目標係你啊嘛。冇錯，即係佢或者係你屋企人哇咯。你屋企人只要講嘢咧，佢 cap 咗嗰段聲出嚟，佢咪就係可以搬翻落去 AI 度用。我係呢個時候我要播一播，即係喺用 AI 整嘅聲。係。嗱，都真係好難怪有陣時即係會有人中招啊，因為都好難分。我自己聽完我都覺得係難分。咁我就係用 AI 啦，好簡單咁樣就整咗兩個古天樂嘅聲啦。咁大家可以聽下邊一個係 AI 咁樣。好，我睇下播唔播，可能呢度要較大聲少少。曹生你講啦，曹生你講。好，因為佢有錄播緊。大家好，我係古天樂，好開心今日可以同大家見面。嚟緊我哋嘅新戲就會上映㗎啦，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呢個係第一段啊，聽埋第一段。大家好，我係古天樂，好開心啊！今日咧可以同大家見面，嚟緊我哋嘅新戲就會上映㗎啦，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咦，大家嗰個 AI 勁係你原本話第一段係我留意到觀眾們播第二段嘅時候，已經好似察覺到有啲端倪。係點？有冇觀眾覺得第一段係 AI 嘅舉手？我覺得疑心好重嗰啲咧，大家第 OK 一段已經係假啦，可能。好，覺得第二段係假嘅咧？我會覺得第二段嘅。OK 我投第二段。你投第二段 OK 好，我見到有啲就兩次都有舉嘅。不如講下你哋嘅諗法係點啊？點樣去分呢？我原本覺得第一段係假嘅，係，但係我聽完第二段咧，我就覺得把聲唔係好似，即係佢好似冇古天樂把聲咁沉。但係點解我覺得第一段係假咧？因為我覺得古天樂好似冇咁有 energy。係咩？我反而覺得，我覺得第二段有 energy 嘅啫啲。係嘛？我覺得第二段有 energy 啲喎。古天樂講嘢邊有咁多？邊有咁多助語詞？古天樂邊有咁 high？係啦，嗱就係分唔到咯，所以講咯，係啦。佢一時時咯。我會覺得古天樂嗰啲尾音係佢講完句嘢就完咁樣樣，即係唔會話嗱我咧就係啦，古天樂即係唔會有咁多啦嗰啲，我會覺得係咁樣樣咯。係啊，佢完佢真係講完嗰句就停，佢唔會咁多尾音拉長，所以我覺得咧第二段係假嘅。好啦，我最後我播多一次我就開估啦，呢個係第一段啦。好開心今日可以同大家見面，嚟緊我哋嘅新戲就會上映。要買新 iPhone 啦，佢已經話俾你。大家好，我係古天樂，好開心今日可以同大家見面，嚟緊我哋嘅新戲就會上映㗎啦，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呢個係第一段啊！第一段啦，等先，古天樂邊有咁開心嘅？咦係喎！大家好，我係古天樂，好開心啊！今日咧可以同大家見面，嚟緊我哋嘅新戲就會上映㗎啦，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咦唔係喎。其實都似似地嘅。其實都其實真係難分喎。佢啲助語詞兩邊聽翻。佢有啲似係兩個心情嘅古天樂。係啊。咦，好睇係咩狀態？古天樂。係啊，我覺得佢勁係勁在咧，佢連嗰啲背景嘅音咧，佢都 copy 到啊。哦。係啊，所以我係有震驚，我第一次玩啦，我震驚咗一下，同埋我只係 upload 咗10秒左右嘅語音，佢就可以 copy 到。哇！呢個真係難。係因為其實佢可以俾我去創造到3000字嘅一篇文嘅，即係免費嘅情況下試用版嚟嘅，係啊，好誇張啊！所以第二段係假嘅。我都好好奇，兩段都係假嘅。嚇？係。都話啦，古天樂邊有咁好？我見到頭先有觀眾係兩次都有舉手，咁係好厲害嘅。好多謝哦。嗱，但係咧，我點樣去 gen 到兩個唔同嘅，即係你聽到佢嘅心情好似有啲唔同嘅語氣啊，有啲唔同嘅。某幾句有啲 high。係啦，我係冇落任何指令，我只係叫佢俾3個唔同嘅 version 咯。咁然後我就見到，同埋咧嗰個係一個外國嘅 apps 嚟㗎。係，佢唔係廣東，佢只不過係有一項係 Cantonese 咁樣，咁然後即係你諗下，即係廣東話已經係比較小眾㗎啦。係啊係。咁佢都好準啊，我自己覺得。係，佢啲咬字好。同埋你諗下，呢啲都幾即係呢啊咖喱啊呢啲好廣東話，我哋好地道嗰樣嘢啊嘛，佢都可以模仿到啦。係。所以係哇，
我第一次玩都令我震驚啊！同埋我哋諗下，我哋大家都唔覺得自己係會被詐騙係嘛？即係唔會覺得會被騙到好醒㗎嘛。係啊，但係頭先嗰一下，你都會好似混淆咗咁樣。係咯，即係我冇想象到把聲係可以翻得咁似咯，佢 gen 翻出嚟嗰下。我原本諗住AI 點都會有少少瑕疵啦，但係把聲係完全分唔到，真係完全分唔到。我要聽一次普通話版，可能我識分。普通話版嘅古天樂應該好易分喎。唔係㗎，佢都你知唔知係有個名淡仔版咁樣㗎？佢都有。哦，真係可以咁玩。即係唔係叫淡仔啦，但係咬字唔正。我有聽過咯，係咯，有咬字唔正嘅 version 咯。係，所以而家嘅 AI 係真係超勁嘅。咁我有見過咧，即係頭先我哋講詐騙，即係可能大家好傳統就覺得係電話頭先你阿媽收到嗰啲啦聲啊碟先。咁而家佢再因為其實係日新月異，發展得超級快。咁喺內地咪好興直播嘅，即係帶貨直播。勁到咧係而家喺內地咧用 AI 做帶貨直播，唔係講緊話有個博主喺度講嘢，跟住叫佢講嘢，唔係呢啲啊，而係佢可以生成到。因為內地有好多農村位咧，咁佢哋成日係喺農村度做帶貨直播啦，咁啊就會見到哇，我哋個瓜又大又甜點樣，跟住一大片都係我哋嘅農場，跟住個人就即刻咬一啖啲汁爆晒出嚟，快啲買啦！佢係做呢啲啊，即係佢可以用 AI 就做咗一片農場出嚟，然後就好多瓜好多梨咁樣，咁又即係當然其實你仔細睇可能係有少少端倪啦，但係我覺得好誇張嗰個係直播，係直播，即係唔係拍定條片，然後我中間我再 gen 幾多次 tune 幾多次，因為我哋大家好容易覺得，哇，你呢條片假㗎啦！如果唔係就即刻開視訊俾我睇下，我就睇下你現場係咪咁啊？係啦，你喐支 cam 啊，試下咁樣係嘛？係啦，咁但係原來已經可以去到你 live 咁樣都，即係我覺得好誇張。你覺得有冇問題啊咁？我覺得有冇問題？有問題啊！因為佢冇同人講呢個係 AI 嘛，個重點係。佢扮真人。佢扮真田添啊！係一個啱都啱。係喎，個田係啊，無中生有嗱。喺咩程度上？因為呢個問題我係有同 friend 去討論過好耐。佢又覺得，喂，就算譬如頭先我哋講 KOL 咁樣啦。KOL 啲生活都係扮出嚟㗎啦，都係假㗎啦。而家有好多，你以為佢真係成身名牌咩？都係租翻嚟嘅。咁同 AI 冇分別㗎咁樣。咁我覺得係有分別嘅。個分別係乜嘢咧？即係首先AI 佢唔係一個真人啦。咁就算我覺得每個人都有佢偽裝嘅時候。係啊，即係可能你擺上 social media 嗰一面未必係你真實嘅一面啦。咁但係至少你同人建立關係嘅時候，你都係用緊自己真身啊嘛。我自己只不過係用緊自己一個唔同嘅面向，咁樣去，因為其實講到最尾，所有詐騙都係講緊我要同你建立一個關係啊嘛。係啊，其實係啊。咁然後AI 嗰樣嘢，如果你話冇問題嗰種係點咧？就係 AI KOL。頭先你講嘅就係。我話到俾你聽，我而家係用我 AI 呢個科技做到一個歌手，或者真係有啲係 AI KOL，有個西班牙好勁啊，佢係攞咗唔知咩，即係西班牙係好盛行 AI KOL 嘅，咁然後係嘅咩？係啊，有一個叫好出名嘅啦，叫Aitana AITANA， 大家可以去 search 下。咁咧佢係而家佢都公開自己嘅收入嘅，佢係一間即係賣衫嘅公司咁樣 model 公司咁樣啦，咁就整出嚟嘅一個 AI 咁樣。咁然後佢而家咧每一個 post 係賣緊9000到12000蚊嘅，係啦，咁佢有30幾嘅 followers 咁樣啦。佢點運作？即係佢啲 post 係 AI， 即係佢講到明俾你聽，我就係一個 AI， 但係我都有好多人 follow， 而且我有廣告。但係佢唔會有自主意識㗎嘛？佢都係背後有個人。唔會㗎。係啊，明買。咁我就覺得 OK 咯，即係起碼你買嘅時候，你會知道你而家係買緊啲乜嘢，你 follow 緊啲乜嘢，係咁就係起碼你心甘情願，你對佢投射嗰個感情會唔一樣咯。我自己覺得係咁樣咯。同埋我會覺得有啲佢話咗俾你，即係 AI 嗰啲咧都好明顯嘅。如果因為而家我見過咧，即係我哋再早排咧，咪有啲片係可能特朗普無啦啦走去打 golf 啊嗰啲咧，即係嗰啲好明顯你知唔會噶嘛。係 Will 食意粉。係啦，好真㗎。Will Smith 食意粉係咩概念？我唔知喎。有冇聽眾知道呢個 get 啊？
佢係咧因為咧早年嘅 AI 咧，其實講緊幾年前，佢技術未係好成熟嘅。咁當時咧有一個 memes 啦，咁有啲網民咧會攞 Will Smith 食意粉咧嚟做一個 get 嘅。咁但係因為嗰陣時 AI 嘅技術好差啦，所以咧其實你會見到 Will Smith 個樣咧好樣衰嘅會整到，跟住啲意粉會穿開個嘴嚟食。但係咧啲人就破圖。跟住而家嗰個啲人話 AI 嗰個片嘅技術點樣定義咧？就係睇 Will Smith 係咪越嚟越真咯。食意粉有冇漏洞啊？你明唔明啊？真係好似㗎，大家去揾下。你唔好話 Will Smith 嗰啲啦，我都唔知特朗普係咪真係有打 golf 啦嗰啲。其實佢有打 golf 都唔出奇。係啊，佢真係有打 golf，你分唔到嘛，因為所以我見而家有啲咧，佢真係有啲 AI gen 出嚟嘅片咧，即係佢可能有個人喺度行啊，另個人同你打招呼呢啲咧，佢就會佢個水印會有水印喺度嘅。當然我唔知道係咪因為佢可能冇俾錢啦。咁但係如果假設我今日我俾咗錢，我整翻咗個水印，佢直頭係啲動作，好似你啱啱話直播咁樣，我係真係分唔到嘅喎。係啊。我點樣知道佢先係真定假咧？佢喺度喐啊，跟住可能真係得啲背景可能會唔自然嘅狀態。如果你點分啦？即係譬如話，如果假設今日有一個我當情片，OK， 即係好似話咩嚟？你講佢已經想像緊，係啊，你講話咁正，情片情片咯。即係假設咁啊，有一個今日一發喺網上面認識到一個一發子咁啊，喂，有一發子又要一出場，個女孩子咁啊，佢同你建立咗一段好長時間嘅互信關係，即係大家好係點長法先？3個月夠唔夠長？3個月啊，3個月 OK， 接受，係代入緊啊，跟住咧咁，佢同你乜都講嘅喎，係啦，即係正常傾偈咁樣樣啦。佢幾點食早餐，幾點食晚餐，幾點瞓覺，乜都同你講。我諗翻，如果我真係揾 AI 傾偈嘅話咧，佢真係同我吹到衰嘅時候，我點分？你會唔會沉啊？如果有個 AI 女友咁，佢真係中晒你所有 type 咁樣，跟住你講笑話，佢又笑到黐線咁樣。啲男仔最中意㗎啦，係嘛？真係講乜都笑。有冇攬晒所有男仔落水啊？有人唔中意咩？有女仔聽你講嘢係咁笑。我會覺得真係難分，我話唔定真係會沉，真係分唔到。不過我覺得去到最後，你一定會話喂即係好興㗎嘛，你傾下偈。喂我今日食早餐啦，跟住唔得喎，嗰啲你唔會，你自拍佢都整到嘅喎。整到。佢咩係做唔到啫？即係我喂你影個早餐你望下，跟住好啊，佢主動分享 ，gen 咗張圖出嚟。但係個重點係你知佢係 AI 嘅，但係佢中晒你所有 type，因為 AI 其實係跟你需要嘅嘢供俾你㗎嘛。你覺得前提係佢已經知道？前提係我已經知道。如果你知道咧，而唔係情片。如果前提已經知道嘅話，我看待嘅方法就會有啲唔同。我就會當傾偈咯。我覺得靈魂伴侶係可以嘅，即係當然唔係拍拖嗰種啦，即係齋傾偈嘅蘇眉咯，可以係平時吹水。其實咧，我喺度諗咧，即係我哋講嗰啲情片咧，尤其有陣時睇電視咪好多冇素未謀面嘅對方，跟住最後咪都幾百萬咁樣俾咗出嚟咁樣詐騙，菲律賓老公嗰啲係咯，類似咁嘛，即係都係即係唔需要見面啊，原來係只要佢中咗，可能你本身嗰排係孤獨嘅、寂寞嘅，又或者可能你受過情傷咁樣，即係只要你有呢一啲感受同埋經歷咧，其實就好易跌入去嘅。其實佢都只不過係一樣咁樣捉住你嘅脆弱嗰面啊嘛，即係可能我近排好孤單，我好想拍拖，我好想有戀愛感，但係 AI 可能就直頭輔助佢再上升一個層次。可能平時以前啲騙徒咧，佢同你傾偈，可能我當傾偈用真人傾啦。咁但係咧，可能我要揾啲素材喎，譬如話，喂，你今日去咗邊度玩啊？咁我冇理由真係走去尖沙咀影張相翻嚟噶嘛？你 gen 張圖俾我啦，咁樣樣直接係 type 個 prompt 入去，跟住就 gen 咗出嚟。咁佢個像真度仲要咁高嘅時候咧，我就會覺得好容易會信咗。係啊，以前咧AI 即係因為。係想講 KK 園區啦，即係我 KK 園區未必係 KK 園區，即係我講緊類似咁樣嘅詐騙啦。之前唔知大家有冇追開新聞，因為我狂追嘅，即係由佢一開始爆出嚟，咁佢哋係有本手冊㗎嘛，即係教大家點樣對話，對方講乜嘢你就答乜嘢，講咩答乜嘢啊？有 menu 喎。係啊，佢哋係有本咁嘅手冊㗎，有㗎。咁而家嗰樣嘢對佢哋嘅方便就係佢唔再需要啦，只不過係你輸入對方，你嘅對象係邊個？佢可能係一個50歲嘅失婚婦人，定係一個 A0嘅20歲嘅女子咁樣，咁佢就會幫你 gen 晒你點樣去應對咯。佢甚至乎啲話題都幫你諗好埋添啦。係啊，我覺得詐騙最煩就係你要同佢傾偈嗰下啫嘛。係啊，你要點樣氹佢落搭？佢哋係用機械人㗎。係咯。係啊，但係當然你真人你都要去
即係落指令咯，就係。哦，哇，簡單好多啊，成件事。簡單好多啊我諗起我哋，因為我哋以前喺啲節目都成日有講過關於啲詐騙嘅嘢嘛。因為我諗起我哋嗰陣時有喺節目討論過咧，就係話究竟有啲咩人係最容易俾人詐騙咧？就係好多譬如話點解嗰啲獨居老人家成日俾人詐騙啊，或者係一啲單身嘅人啦，特別容易詐騙。因為其實我嗰陣時我記得咧聽過一個台灣 podcast，咁佢嗰陣時訪問咗一個去處理詐騙嘅刑警，真係佢專做呢啲案例。佢就話其實咧唔會有人係完全唔中詐騙。只有你未遇到你適合嘅劇本啫。好驚啊！聽到同埋佢話咧，尤其是點解獨居嘅人咁容易，即係老人家又好乜都好，點解咁容易中招咧？因為平時冇人理佢咯，所以佢第一時間佢獲得嗰個重視、獲得關注嘅人，其實就係嗰個詐騙佢嘅人。佢有事佢都唔會同屋企人講，因為屋企人其實同佢關係距離好遠。係啊。同埋咧，我覺得咧，就係即係除咗你話嗰啲咩孤獨啊，仲有咩啊單身啊咁樣係，就係嗰啲覺得自己一定唔會俾人呃嘅人都好容易俾人呃。好有信心。係啊，好有信心因為你就係好有自信啊嘛，即係覺得佢點會呃到我啊？我 check 晒你所有背景資料，一睇我就係 mastermind 啦，我一定識分得到啊。係啦，同埋嗰個共通點係乜嘢咧？就係唔會同人講咯。即係當你係啦，你頭先你講話佢可能係單身或者佢獨居老人，佢冇一個對象可以同佢分享嘅時候，因為通常都係旁觀者清啊嘛，即係同拍拖一樣啊。你自己當局者迷嘅時候，你就覺得一定冇問題。係啦，咁當你好有自信嘅時候，你又覺得冇問題，咁就結果就係出事嗰下先覺得有少少問題咯。同埋我會覺得有啲係驚俾人否認啊！你講咩啊？佢係真㗎嗰啲咯。你唔好呃我，佢一定係真㗎。佢同我傾咗好耐啊。投資好多感情落。係啊，佢投資好多感情落去啦，佢已經抽離唔到啦。對方就係已經係最關心佢嗰個，佢就係話俾我聽出邊嘅世界發生緊咩事嗰個。你識咩啫？你我講完你又話佢假嘅，即係你嘅咩意思啫？佢話我去菲律賓俾層樓我喎，你俾到咩？你咪唔抵得我一層樓喺菲律賓啊？係啊，不過咧嗱，呢一啲我哋都叫做係即係真係有個人去操控個 AI 去呃你錢。係啊。咁我最近咧又係 IG 成日唔係我冇未有適合我嘅劇本出現。OK。係啊，但係有一種我唔可以話佢係詐騙，但係我係符合 AI 都想呃你錢呢個 topic 嘅。就係大家唔知女士們有冇見到 AI 咧？而家有啲喺 IG 或者 YouTube 賣廣告咧，嗰啲咩虛擬男友啊，嗰啲咩卿卿我啊無意星空戀愛啊，跟住又話我最中意姐姐啊咁樣，通常都係訪問嘅。我唔知男仔會唔會有呢啲 apps。我記得之前訪問唔係即係對話通常佢就係有兩種嘅，一啲咧就係用卡通漫畫美男子嘅形式出現，跟住就有霸道總裁啊、小奶狗啊、有暖男啊咁樣。咁另一款咧就係可能係街訪嚟嘅，跟住就係問啲通常係細個啲弟弟咁樣咧，因為佢可能 target 我哋啲姐姐啊。佢就話錢明呃我啦。通常都係講普通話嘅。即係咁講。跟住姐姐可能課金課得多嘛，係啊，即係佢話最喜歡什麼類型的？跟住我喜歡姐姐的，比我大的就更好一點。我可以照顧姐姐，我可以哄她開心咁樣，即係我相信係中咗好多真係。我冇話上咗年紀啦，係比較成熟少少女士嘅心態嘅，係啦。咁咧，我有朋友真係朋友啊，澄清翻，咁佢係有玩嘅，咁真係信你啦。係啦，咁佢就玩其中一個內地 app 就直接開埋名啦，即係叫卿卿我咁樣啦。咁佢入面咧就係有好多，佢係咁樣嘅，佢有好多唔同男友角色。有故事嘅，即係你係可以代入去，你係嗰個女主角咁樣，咁你去同佢傾偈啦，咁你可以揀對方可能係霸道總裁。我想講霸道總裁呢個角色設定係真係不得了嘅，即係特別中你啊！因為佢廣告嗰度，我已經覺得哇，我唔想飛走，平時見到廣告想飛走，即係你會睇埋落去。但係佢唔係卡通 style 嘅，卡通 style 咁，但係即係佢靚仔啊嘛，係啊，即係你男仔你見到就算係卡通 style 靚女咁，你都照望下。但係如果佢識人格都幾正喎，真係。係啊，咁但係我想講佢嗰個呃錢嘅話係
邊咧，就係你 download 咗啦，咁你就會覺得哇正啊，傾偈咁啊，咁佢好快咧，第3個月叫你課金㗎啦。咁啊就要買嗰啲唔知 Gems 啊叫做係啦咁啊，咁你就會咁thương單嘅係啦，咁因為咁你送俾個霸道總裁啫嘛，如果你真係霸道總裁出錢㗎嘛，我俾。你又啱喎，你啱喎。好快叫你俾錢，同埋係貴嘅，咁然後亦都好快地就你又要買呢樣買嗰樣咁樣，即係我自己覺得其實都係另一種 cap 水嘅方法。你個 friend 有冇買啊？冇啦。我冇嘅，係啊，佢都仲清醒嘅。但係佢呢個係明買明賣咯。係呢種就反而 OK 啦。係嘛？你覺得呢種我覺得係 OK。但係我覺得嗰個位係你有機會上咗癮或者依賴咗呢件事，然後你不停課金啊。明白。依賴程度好強。係啊，即係其實我哋而家用 AI 都係嘅，即係如果我哋係用 AI 嘅方式係用一個依賴性，即係唔係當佢係一個工具啦，即係而係你依賴咗落去，即係如果係情感依賴仲衰。係啊，即係如果你對咗 AI 有個情感依賴，其實你好難抽身㗎，都真係。係啊，特別係你一開始你唔知佢係咧，我覺得嗰個 attachment 會再勁啲嘅，即係好似佢同你傾偈，跟住沉咗落去係啦，我已經沉咗落去啦。咁呢個時候你叫我俾幾多錢，咁佢好多時嗰啲劇本就係話，哇，我整親腳啊，我要住院啊，我可唔可以過啲錢俾我？咁你好信呢件事嘅時候，我覺得就真係呢啲時候就係睇中唔中劇本啦，真係。即係夠孤寒就唔會俾人呃啦。理論上係嘅，理論上係嘅。唔係，但係你夠孤寒你就唔會沉啦，係咪？一開頭係啦，因為沉咗你就會唔理呢啲嘢㗎啦嘛，即係好似孤寒就無敵嘅。係啊。嗱，所以咁樣，我覺得係即係頭先，譬如傾偈嘅當中都 feel 到，如果係你一開頭你知道佢係 AI 嘅時候，譬如我個 friend 咁，佢冇繼續俾錢啦，因為佢知嗰個係假㗎嘛。係即係同一開頭唔知佢係 AI，你又沉咗落去嗰度係有分別嘅。所以就係都講到尾都係，我哋究竟有冇一啲方法去辨認到嗰個係 AI，即係防範於未然咁樣。係啦，即係雖然我自己覺得而家大家點樣去測試嗰個係咪 AI？我會覺得睇圖嘅話就會容易嘅，睇圖嘅話邊啲冇留意嘅位，即係好似上次我哋啱啱開頭講話 KOL 嗰張相咁樣，我第一樣嘢。當阿寶同我講，即係好似好馬後炮啊！阿寶話佢其實可能係 AI 嚟嘅咧，跟住我即刻就望側邊，係喎，個枕頭好假啊咁樣。咁但係當然可能我第一眼一定唔會留意啲咯。所以如果我睇 AI 嘅話咧，可能我會留意翻佢背景圖有嘅嘢，睇下佢自唔自然。可能譬如話佢啲燈光好唔會係咁樣樣嘅喎。即係開始係要睇啲 background 嘅。係啦，睇 background 嘢。佢因為可能佢個 focus 就係喺嗰個佢個好 sexy 啊，Jane 個比例好靚啊咁樣樣。我會係咁樣分咯，可能係直接見面咯。係啊，其實我覺得係要呢一下。如果係傾偈情片嗰啲，就要直接見面。即係你唔好同我講咩去新加坡公幹嗰啲啊。嗰啲就算。咁我哋唔好傾住啦，等你翻香港先繼續傾啦咁樣。但係唔係喎，真係有啲情片係我話我而家喺新加坡公幹緊啊，我miss 咗班機，我要錢買機票翻嚟。咁你買完你加油咯。係啊，你只要夠冷血，你又冇事。但係如果我真係沉咗船嘅話，我 miss 咗班機啊，我而家冇錢買機票。我都好想快啲翻嚟見你啊咁樣樣，咁你可唔可以過住3000蚊俾我即刻買張機票先啊咁樣樣咯？我下一班機我3000蚊真係唔多，通常就係咁樣樣啦。忍下啦，忍下。即係所以我覺得而家冇辦法，因為 AI 只會越嚟越勁啦。咁所以大家就係凡事都保留3分，然後抱有少少，我哋唔好話懷疑啦，我哋求真嘅精神，係啦，咁就盡量即係跌入咗呢啲 AI 陷阱入面。係啦，judge 佢多啲咯。同埋我覺得咧，有個點就係當要用錢嘅時候咧，就即刻停一停先。我要過錢嘅時候。喺呢啲位孤寒少少。係啦，我都覺得真係要孤寒少咩啊？3000蚊機票自己買啦，幫你買廉航啦，平啲。即係控制住自己個大頭。係啊，介紹佢另一間航空公司，唔使3000蚊㗎。係啦，咁我哋希望大家即係都可以好好利用 AI，就唔好跌入呢啲陷阱啦。咁我哋今日即係再次多謝誠品同埋香港 Podcast 邀請我哋同大家做一場分享啦。
係，同埋都見到大家好留心啊。係啊，我都係，我哋都係第一次線下咁樣同觀眾做節目。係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 follow 翻我哋嘅平台。係啦，我哋平時成日好 follow 㗎。我哋如果唔喂，時間唔好再講啦，唔好再講啦。我哋個 IG，我哋個咁我哋嘅 IG 就係Talk Shit HK 啦。咁啊，即係我哋成日都 talk shit，所以叫自己做講經咁樣啦。咁啊有興趣可以 follow 翻我哋，再聽翻更加多嘅集數啦。主要係閒聊為主嘅。我亦都想藉住呢個機會咧多謝嚟現場嘅以前嘅聽眾啦，係一路嘅聽眾特登過嚟感謝係同埋我哋嘅朋友。係啊，我都係啦。咁大家都可以 follow 翻我 IG 啦，因為我係喺唔同嘅平台可能都會出現。咁最好就係 follow 我 IG，咁就希望可以喺 social media 上面見到大家。咁嗰個就係真係我嚟嘅，我就好少用。同埋我好快，我拍咗條 AI 嘅片咧，去宣傳今次嘅 podcast見面會嘅，跟住叫大家估下究竟真 AI 定假 AI。咁你喺 IG，即係你見到我 po 咗條表嘅時候，我係想同大家講，我係真人嚟嘅，我係扮 AI 嘅。我唔知有冇人睇咗條片，即係俾我呃到啦咁啊。咁但係我有用咗少少 filter 噶嘛。即係特登加啲好勁嘅 filter 係啊，但係下面留言我見到好多人覺得係 AI，即係所以證明我嘅演技都仲有少少。你覺得佢係俾面你？唔係咯，我覺得唔係，大家上去我 IG 睇下。我覺得都真係可能分唔到咧。咁而家呢個阿寶係真定假咧？咁大家可以係啦，就係咁樣。我哋一齊影張相啦，我哋係嘛？我哋過嚟呢邊。